好，第四節亦都係呢一集嘅最後一節啦。咁就你要知我哋啲節數好唔定嘅，我中意講兩節講兩節，我中意講三節，我中意講三節講三節講四節四節，因為係我話事噶嘛。咁就啱啱正話思雷就講咗應該差唔多就成10分鐘嘅一單咁樣嘅，其實呢一單嘢就好涉及到除咗自己啦。因為愛情影響到個女朋友，搞到女朋友啦，再搞埋佢屋企，其實屋企人其實都應該好嚴重嘅喎。係啊。咁因為最後冇咗個仔。係因為咁樣，唔係啊，冇咗個仔，殺咗人，再咁樣再冇埋個仔，其實兩敗俱傷嚟。唔係後尾個女仔就 touch wood 就冇事。佢冇事。冇事。咁都冇死埋。佢應該係想畫翻佢塊面，佢唔係真係想痛死佢。咁我估。但係就因為但係就最後冇事。唔係，但係因為呢一樣嘢不過就真係好多其實好涉及到即係感情，其實好涉及到屋企人。因為你都其實即係呢輪咧，我諗我咁大個人咧，我阿媽成日問我咧，究竟即係因為我而家冇女啦，咁我萬一有女，我冇咗我突然間俾人飛咗，究竟點樣諗？其實真係老實講，你媽咪咁樣問你啊？哦，真係咁樣問我。幾好喎，你媽媽。唔係因為同你做定啲 rehearsal。其實我唔介意講埋我揾女朋友特性啦。咁就唔係一定要靚嘅，我靚其實可以擺其次，我都唔介意講埋啦。你好少好罕有地話俾佢聽，要個女朋友唔係要靚添啊！靚其實真係。當然好多人都會排第日嘅，你都會覺嘅，其實都我又唔會嘅，因為始終你靚咧，其實我最主要睇你裏邊嗰陣你靚唔靚，入邊嗰陣唔係睇面嗰陣，我中意睇嚟，我係一定要揾一啲中意同我傾下偈啊、傾訴啊，即係當我有少少真係有少少唔開心啊，可能想揾人傾偈嘅時候，都可以揾到佢嗰啲人嚟嘅。我唔中意一啲係好。即係當然有人會問會唔會涉及到去到錢銀啊咁會嘅，話晒咁拍拖即係做得拍得拖嘅，咁邊個唔會話有揾都要得翻少少錢咯。咁呢個當然我都可以擺其二，其實真係同我傾偈個最多咯。其實你揾嘅男朋友係咪要有？係咪呢一隻咧？你而家有冇啊？佢即係個意思就係咪要外表咁樣？睇耐啊！除咗耐之後仲有耐。梗係要傾得埋，傾偈好重要噶嘛，傾唔到偈。即係你唔係嗰啲啊因為始終你呢個問題咧，你因為咁樣會好涉及到屋企人嘅問題，所以我就想呢一 part 咧，我想講多少少，我想轉移少少，就係由屋企人就同呢個。感情即係同一個男女朋友之間嘅感情，我試下兩樣嘢，試下拉扯下先，我都想試下。咁咁老實講，我即係好弊病嘅，即係其實都叫做中學生涯嗰個比較大嘅失敗，就係到而家都冇有女朋友。都幾咁又你真係我諗有冇人溝過你啊？第一個問題先嚟。溝即係咩意思？即係有冇男仔揾過你啊？揾你做唔做我即係請你食嘢，跟住又話一齊去去睇下㗎。我冇呢啲咁浪漫嘅嘢發生。哦，你冇啊！我反而都有。點解嘅？我反而我見到啲人話有。真係有喎！我真係會買啲禮物俾佢啊，又之類嘢，我都見唔少我都。我反而係見得多啲啦。咁有冇女仔你曾經中意過？你覺得佢入邊靚？有，但係即係好遺憾地就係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佢哋成日都係唔得閒嘅話，即使我都講過啦，唔得閒，即係唔得閒到個地步咩地步？就係連電話都電話揾佢唔到 ，email WhatsApp 唔到 email 唔到，咁你 Facebook 回應唔到，咁你諗下啦嚇，咁都真係都比較嚴重，即係我知佢底嗰陣好靚，但係底嗰陣都靚，但係有時好難揾到佢咧。同埋我係㗎，即係老實講即係可能係我讀中學生涯裏邊唯一一個缺陷。都唔係嘅。好難，咁當然，因為咧講愛情同屋企人其實
雖然好似兩樣嘢好似冇乜啦楞，但係其實嗰個當事人嘅影響性其實都係好大，因為你可以為咗我諗你以前睇開啲咩港台節目啊，咩性本善啊，應該嗰啲之類啦嚇，講關於啲佢其實點解話會影響屋企人就係話你拍拖咪拍拖咯，你拍拖仲要入埋人哋間，即係去埋男朋友間房喺度瞓，咁同屋企人之間嗰個爭執就會大咗。你一反對佢嘅話咧，嗱呢樣嘢我大膽假設，佢就會同一時間捅你一刀，咁你點啊？當然我諗，而家講好口響啊！我成日都覺得，但係嗰一刻你個下意識，你一諗唔到嘅時候，你就會做咗出嚟，你都唔知。即係好似講緊元朗八鄉嗰單嘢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嗰下意識啫嘛。突然間個下意識就係想捅佢阿爸阿媽。咁你覺唔覺得同有冇暴力傾向冇關？其實係嗰啲下意識嘅啫，其實係一個算唔算暴力？即係嗰個暴力傾向啊？即係有人會爆粗鬧㗎嘛，即係譬如係咯，即係有人會爆粗，即係個表達形式有好多隻㗎嘛。有人唔睬你，有人會冷戰，有人會即係做啲 action 就係攞把刀捅你啦咁。攞把通都會，其實即係嗰刻下意識咯，未必精神病嘅，係下意識嘅啫。係咪真係 control 唔到㗎咧？突然間 control 唔到。突然之間。其實你都知，其實你大學係讀乜？你大學係你就本身真係讀社工。咁你讀到屎片係咪？你讀到屎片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揾集就講社工。咪就係唔好同我講咯，我讀完。唔係，係講社工嗰啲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揾一集咧，嗱呢度唔同你講埋啦。我可能揾一集咧，就講關於我對啲社工咩類型嘅社工，佢點樣睇一啲事。唔係一定讀屎，唔係一定會講嗰啲集。我一定講啊！我話俾你聽。咁你一定要請我嚟。我放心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就會講嘅，放心啦。咁但係就喺你嘅，即係喺你呢啲叫做所謂屎片社工嗰度，都會有呢種情況下嘅發生，就係話都會因為感情問題牽涉屋企人，都會見唔少啦。咁我諗我之前都有講過啦，雖然有少少重複性。會唔會捅人呢？即係我會成日都會覺得就係嗰下，即係我都有少少重複嘅，有陣時發覺我講得比較悶，因為始終呢真係好公式化咯，我成日覺得呢啲嘢。即係你開唔開你得與唔得之間就係即係你得與唔得就係嗰一時。咁係咪而家個趨向越嚟越多人控制唔到嗰一下？嗱，因為你頭先咁講咧，嗰下又好突發性，又好偶發性，唔會成日發生嘅。如果唔係就日日都有啦。咁點啊？咁咪真係我哋好無奈坐喺度嘅啫喎，而家。咁其實佢視乎當事人，你有冇揾一個合適嘅援助咯。好多時。定還是係平時佢有冇一啲方法去舒緩自己嘅壓力？唔係去到嗰刻先。不過其實都好老實講打機呢，我都講過，雖然話係一種好嘅方法，但係有陣時係打出禍嘅。即係我諗我交代翻一單喺元朗八鄉，就因為講打機打。有人用間房。咁大家又用添啊！咁啊，我哋我哋不如咁啦，咁就懷念可能因為冇計，我哋 book 咗間房，咁咪原來有人用緊，人 book 咗間房，人要用，咁即係話呢個節目時間呢，就差唔多啦。咁我都會稍後都會講下，咁我會得閒時間呢，可能再揾下思蕾啦，咁就。放完復活假。放復活假啦，因為今日20號，咁3月20啦，咁我諗嚟緊都4月底，我諗去到4月幾就會再同大家再講下呢個問題啦，好冇？咁今日時間差唔多，拜拜。拜拜。